太大聲。唔會。其實應該將你夾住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啊！好耐冇拍片啦，真係好耐，都唔知呢條片會唔會出到街，或者會唔會剪到出嚟，因為實在太多未知數，太多嘢都未發生。咁我而家只係一個籌備緊嘅狀態啦。咁唔緊要啦，就如果出唔到都當係一個紀錄片俾自己睇下，今年2025年我過成點咯。講下我而家做緊啲乜嘢啦。咁其實呢，我上年7月啦就返咗份正職係做 food scientist 嘅。今日係1月22號2025年。咁其實我上個禮拜五 which 係17號呢已經係我嘅 last day。咁12月中嘅時候已經遞咗辭職信啦。咁我而家就係一個失業人士。但係點解我辭職呢？咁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嘅。但係最大嘅原因就係我要創業。咁樣講出好似冇咩說服力，因為一個你廿2歲，唔係22歲，你23啊。你23歲，我未見你創咩業啊？你創咩業啊？你做到咩咁有錢啊？你同邊個做啊？有冇人會做唔成㗎？冇晒啲錢點算啊？一定有好多呢啲聲音㗎啦，我都有經歷緊呢啲聲音，我都聽到唔少呢啲聲音，係咯，都唔係話個個都支持我咁樣做，咁但係返工返咗6-7個月到啦。我覺得我真係唔係好適合去做一啲我自己唔係好中意做嘅嘢，因為我係持久唔到落去。即係你話個工作量係咪好大？我唔係，嗰個工作我做唔做得嚟，我都做得嚟。但係當我知道呢個唔係我嘅興趣，呢個長久以嚟我冇可能做得落去嘅時候，一諗到呢啲嘢我就覺得好辛苦，我唔想好似漫無目的咁樣去做咯。跟住淨係為咗錢。我之前個 full time 人工係幾好嘅，但係當我做落去之後，我就發現其實工資錢真係唔係代表一切咯。因為我睇到我5年之後，我10年之後，如果我都依然喺呢個崗位度，我會對自己好失望。咁所以我就決定咗有一個想法同埋有呢個行動。咁然後我而家都仲係籌備狀態啦。咁最近都有不停咁去收集唔同嘅資料啦，睇下鋪啦。咁而家都申請緊相關牌照。咁所以係咯，即係希望都可以即係當呢個係一條紀錄片去記錄我由零開始。去到唔知可能幾個月之後，甚至係大半年之後嗰陣時個狀況個狀態係點樣？咁如果真係出到片嘅，咁呢個應該係一個好大嘅 production。咁但係睇下點樣先咯。咁係一個好大嘅挑戰。咁我都知道嗰條路應該唔容易行，係辛苦嘅。但係新一年新挑戰，睇下我做成點樣咯。希望有機會去帶大家同我一齊行我呢條創業之路。See you。Hello。喂。係，點解你把聲聽落去好似咁憂鬱咁樣嘅？唔係啊，而家夜晚。夜晚把聲唔同啲㗎。你講啊，你講啊。我因為今日我有見。OK， 我已經大概知你咩意思。咁我已經 study 咗佢啲 background 啦。咁我真係商業社會，佢就話俾分你哋。咁唔通佢俾分你哋，然後我就話你哋。係啊，冇錯，所以佢一定要咁樣，所以我都係我呢樣嘢。咁所以咧，我而家想，但係我都唔抗拒任何合作嘅關係，即係我會想以。其實我今日大概摸到佢嘅定義係點樣咯，因為佢嚟嚟去去佢都係講兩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而家係1月28號嘅12點38分啦。咁我就啱先出街嘅時候收到個 email 啦，就係批咗我個公司註冊嘅申請啦。好神奇啊！呢個感覺，即係好似有種要做大人，要為自己負責嘅一個好真實嘅感覺。耶！批咗啦！但係呢個只不過係
我成個 plan 嘅第一步，應該大把嘢會接踵而嚟，做好足夠嘅思想準備啦，跟住打好足夠嘅預防針。Wish me luck。係咯，呢度就係個 update，我批咗個註冊。